喂，大家好啊！哇，雖然呢兩隻錶呢都賣咗，應該都有冇半年都有3-4個月啦，一對啦，咁啊前後都係1個月內買嘅，我印象中都係唔知點解嗰時咁狂熱啦，從來呢對 Tag 呢豪華 Accuracer 呢唔係話好特別想買呢啲嘢，亦都唔覺得話呢個牌子有啲幾咁厲害啊、過人之處啊咁嘅嘢啦，同埋好似有時呢睇一啲 YouTuber 拍嘅片呢，都講其實好似Tag Heuer都係比較入門級啦，變咗其實玩咗咁多錶嘅我呢，又冇理由再買2隻一模一樣嘅款式，只不過個 dial 呢係唔同顏色嘅啫，其實係有少少過分嘅。不過有時玩錶呢就係咁噶啦，我都唔知點解對佢有一種莫名其妙嘅好感啊。咁啊，首先講翻我今日帶咩呢？帶一隻同樣都係差唔多價錢價位嘅嘢啦，即係可能定價都係2萬蚊到，咁折埋都係萬零蚊嘅一隻先105 UTC。其實我冇帶好耐啦，咁啊都曾經有一刻諗過賣咗佢啦。但係呢隻呢係第一我覺得呢個款式好少見啦，咁啊好少見呢個咁嘅設計嘅款式呢。而另外呢，就係雖然你個殼呢沿用於104啊、103嗰啲咁嘅殼型啦，但係呢，其實佢成個面盤啊，所有嘅設計呢，都係同其他先呢係好唔同嘅，絕對係別樹一格嘅。咁所以就即使呢，可能我使用率呢1年都戴唔超過10次呢，但係我依然呢都放喺個櫃桶底裏邊啊，同精工嗰啲 SPDX 嘅 Marine Master一樣啦，咁啊都係得個睇字嘅啫。咁但係啲錶嗰時候咧，記翻咧嗰時買翻嚟嘅時候咧，都係點講咧？都係膠帶嘅，因為嗰時候我記得我好多鋼錶嘅。嗰陣時我仲好熱切勞力士，亦都覺得呢啲咁牌子嘅鋼帶咧一定係麻麻地㗎啦。即係雖然我都未做過上網做功課，但係都知道一定係麻麻地。咁結果就膠帶啦。咁但係其後身邊買咗好多嘢先啦。咁啊，亦都即係有膠帶有鋼帶咁交換帶啦，咁啊將其中一隻原本係另外一隻款式嘅鋼帶咧拆咗落嚟俾咗佢，咁啊變咗另外一隻咧就變咗膠帶帶啦。嗰隻應該係唔記得嗰隻係咩 EZM1啦，咁啊呢隻就帶鋼帶咯，係啦，咁啊但係帶鋼帶我感覺就係斯文啲咯，係啦，咁啊都冇乜特別嘅，其實只不過覺得設計獨特，做工亦都算係精細嘅。你望下啲橙針啊〜嗰啲index 係除咗黑色喺每個小時刻度裏邊呢，分鐘刻度呢都係灰色，呼應翻支秒針嘅。咁啊，講翻今日想講嘅錶先，咁 Accuracer 啦，咁啊，我有時覺得呢，即係雖然呢，我係俾呢個市場上嘅反應啊、評價、邊位嘅評價定位呢係有少少卻步嘅，但係呢，每一次呢，我戴啲嘢錶嘅時候呢，我都覺得好開心嘅，因為第一就係我覺得佢做工呢係真係好靚嘅，佢面盤係放射性嘅 matte finish 啦，咁啊夾品即係嗰啲夾板紋啦，咁啊我覺得比起奧米加呢，不無多樣嘅，咁而且呢，佢整體嘅設計平衡度呢亦都好好嘅，咁雖然呢，我戴上去呢，都會有啲挑剔嘅地方，例如咩呢？例如呢啲邊緣位呢，就一定唔會好似積家啊，好似勞力士啊嗰啲咁舒服噶啦，摸上手即係刮，即係感覺上相對嚟刮啲啦。咁啊，呢啲刮呢，有時甚至乎係出現喺一啲超級高仿呢嘅嘅錶裏邊呢，都會出現到嘅情況就係、錶殼應該都冇乜投訴㗎啦，但錶帶咧相對地就怪手啲啦，相對地嘅啫。其實奧米加都有呢個情況嘅，老實講。咁啊，好難投訴嘅。咁啊，LVMH 咧嘅旗下嘅系列嘅嘢咧，即係譬如有咩咧？LV 做嘅錶啦 ，Hublot 啦，咁啊有 Tag Heuer啦，定價咧一般都算係貴啲嘅。咁而 Accuracer 咧，相對地咧就係已經叫入門啲㗎啦。咁其次就係我覺得錶個 bezel 咧係真係好靚，因為太陽放射紋咧係同你玩10幾20年前嘅 Explorer 2嗰個 bezel 咧係一樣嘅，咁所以咧質素咧真係好高嘅。咁而佢配唔同嘅顏色嘅飾面咧，亦都俾到咧我咧中意顏色嘅我咧，尤其是夏天咧，咁啊帶嚟一啲
色彩啊、開心嘅感覺俾我咯。即係勞力士咧嗰啲顏色錶咧，我真係好中意嘅。你見到我有隻海軍藍啦，咁啊亦都見我中意有唔同顏色飾面啦。尤其是勞力士，我中意白色面多啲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嗰個日價咧嚟得太貴啦。咁相對地咧，呢種親民、設計唔錯、款式又唔錯、佩戴啊、size 所有嘢都唔錯咧嘅錶咧，咁我就真係會入一對咯。因為有時我覺得，即係無論厚薄度啦，精工暫時可能新嘅 Marine Master 淨係精工有一對新錶啦，咁啊用上 6L 機芯咧，的確薄咗嘅。犧牲嘅嘢就好似動力儲存細咗啲，相對地。咁但係咧，整體上嘅佩戴感覺咧，我依然覺得咧，瑞士錶咧好似係舒適啲嘅，哪怕係 Grand Seiko 都係，除非係要去到新裝嘅機芯咧，咁就去到真係非常非常可以同呢個瑞士錶一比啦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萬零蚊嘅錶咧，瑞士錶咧 Tag Heuer 咧喺無論顏色、款式、設計、佩戴度咧都係 OK 嘅，同埋咧可能因為而家個 CNC 咧越嚟越靚啦，嗰個工藝，咁變咗咧都唔可以叫工藝嘅技術啦，係咯，其實冇工藝可言嘅，你即係入個 program 咁啊就點都幫你介紹出嚟，咁啊變咗咧以前你覺得啲錶咧做工冇咁好嘅 Tag Heuer咧，而家咧喺無論錶殼啊所有細節位嗰度咧，你都會見到佢係已經係進步咗好多噶啦。咁剩翻落嚟嘅咧，就可能係品牌迷思咯。咁我覺得如果喺萬零蚊價位咧，可能你見到好似好多選擇嘅有時，但係你要真係好紮實嘅錶咧，我覺得可能我之前拍片都講過 Tag Heuer 咧就係我 Accuracer 咧就係好耐之前嗰啲石英錶咧 Benz 針啊細隻嘅36mm 咧，都已經俾人一種好可靠嘅形象同埋嗰個印象啊！咁如果咧時至今日，而家2026年咧，我再揸翻上手咧，我覺得呢啲錶依然咧都係不負眾望嘅，依然係做翻嗰種好紮實嘅感覺嘅。加上呢啲咁嘅顏色咧，真係如果大家可以，其實可能亞洲人係難啲嘅。其實我自己都覺得有啲難嘅，有時我真係可能覺得嗰個想著得 sharp 醒啲嘅，但係咧出門口嗰下咧，你真係其實好難會冇品牌迷思嘅，始終都有少少嘅，好似太 Tag Heuer 咧，好似爭少少咁樣。但係其實咧，明知道又冇乜人理你手上面戴咩錶，而你手上戴啲咩錶咧，亦都唔會影響到啲人覺得你係啲咩人嚟嘅。其實，但係咧有時咧，我都自己都承認咧，我會有一刻嘅感覺就係戴咗 Tag Heuer出去，最尾咧都除翻落嚟戴一啲比較好少少級數嘅錶，好少少級數即係市場上嘅定位啊、價錢啊高啲嗰啲錶啦。咁啊，我希望自己可以改觀到啦。我都慢慢緊喺度摒棄咗呢個嘅思想，但係的確唔容易㗎。咁啊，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感覺啊？但係咧，我發覺外國咧啲人就睇得好開嘅，佢覺得戴 Tag Heuer 咧亦都係一隻唔係平嘅錶啦，瑞士錶、機械錶。咁只不過咧，我哋香港人咧就的確係寵壞咗啦。樣嘢都要最好，樣嘢都要最高級。係咯。咁啊，所以即係有時望住啲即係呢兩隻錶咁樣買翻嚟，可能加埋都買唔到一隻勞力士嘅30-40年前嘅產品嗰啲15201啊，係啦，即係嗰啲13畫嗰啲咧，藍寶石錶面用上3135機芯嗰啲錶都3萬幾蚊啊！其實真係老實講，咁我反而覺得呢一隻樣嘢都唔錯，所拍龍頭的200米防水，靚仔，色彩斑爛嘅 Accuracer 咧，咁啊好似嚟得正啲咯。我唔知點講啊，係啊，即係顏色啊樣嘢對比我都覺得好好。其實一路都想買呢啲顏色錶嘅，即係就算奧米加 Exterra 都想買，但係礙於咧佢個量咧又少啦，而家嘅折扣又少咗啦，咁變咗折扣少咗，出生產量又少咗，咁啊自然二手市場都少咗。咁啊有時我想買呢啲錶買全新咧，咪唔得，但係你明知自己好快玩完咧，你又唔捨得買3-4萬一隻 Exterra 喎，咁你想等翻好似以前2萬蚊鬆啲又有一隻。咁等唔到之下咧，最尾我就用咗一隻 Exterra 嘅價錢咧，就買咗一對 Accuracer 啦，係啦。咁今日就係我想講嘅嘢，就係覺得係品牌咧，的確係影響到佢個，尤其是喺香港啦咁樣咧，影響到佢受歡迎程度啦。
但係其實咧就不減佢嘅內在嘅，即係佢嘅設計啊、顏色啊、價錢一樣嘢咧。我覺得除咗先之外咧，嗱其實咁樣睇咧，你覺得先係真係好似平淡啲，但係有佢嘅特色嘅德國設計。咁啊，其實佢已經係一隻好唔錯嘅手錶嚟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？喺香港裏邊咧，戴嘅人相對地就少啲嘅，可能覺得太入門啦，可能香港人嘅平均月薪太高啦，覺得1零2萬蚊買一隻咁嘅 Tag 咧，其實就威唔起，型唔到啦。咁啊，今日我想講嘅嘢就係咁多，多謝各位。係一對嘅 Tag Heuer Accuracy 200米40mm 嘅大細，Lug to Lug 大約45-46度啦，Lug size 20mm 啦，用上應該係 ETA 2836機芯，如果我冇記錯，係咯。咁啊，入邊都有啲修飾打磨嘅，咁啊，但係就冇天文台認證嘅一對運動夏天好襯嘅飾物啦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